今日我哋要做無影凳挑戰，我哋一齊堅持到最後。呢個動作係針對臀部同埋四頭肌嘅訓練，幫助管理同埋預防退化性膝關節炎。首先，企喺牆壁前，雙腳與肩同寬，腰部挨緊牆壁，慢慢蹲低，直至小腿同埋大髀呈90度角，好似坐喺無影凳咁樣，維持姿勢30秒。完成，重複動作3組。又係你啊！勤力喎，記得 follow 埋我哋，睇埋我哋其他片，咁你就可以得到最新嘅資訊。下次見啦，拜拜！